既然赤坂有咁多飲食店，點樣呢先至可以突圍而出呢？要吸引路人就梗係要靠門面同埋裝修啦。行過路過見到個門口整得咁靚，都會想入去試下噶嘛。好似呢一間咁樣，東京餃子赤坂 Sakura Sakasu， 唔單止個門口夠晒靚，而且個名呢亦都好好聽，夠特別，而且呢亦都夠晒浪漫啊！櫻花盛開喺日本呢，唔單止係代表春天，而且呢仲有淡淡嘅哀愁感覺，因為呢正正係畢業嘅季節，就有啲分別嘅意思。用得個咁有特色嘅名嚟做店名，就知道呢間鋪頭一啲都唔簡單啊！雖然喺店名前仲有東京餃子呢4個字，不過其實望上去係完全唔似中華料理店嘅，反而更加似一間小酒吧。不論係店員啦，佢哋嘅制服，直到行到入去都完全冇半分中華料理店嘅感覺。首先，店面呢已經唔似一般中華料理店嗰種局促嘅油煙感，非常之寬闊。全店呢都係白色同埋木統一嘅設計空間，而且呢 open kitchen 有兩邊，一邊呢就係圍住圓形嘅 counter， 另外一邊呢就係 table 嗰一邊，充分體現到一個完美嘅平衡感。呢一啲呢都係平日我哋喺其他中華料理鋪頭見唔到㗎。而且呢，如果坐 counter 嘅話，仲可以清楚咁樣見到師傅去預備料理添。成間鋪頭嘅おしゃれ唔單止係外觀上，仲有好多細節位，包括呢個 QR menu 都係好靚同埋好易用。加上一個經營得好靚嘅 Instagram account， 上面啲相呢都拍得好好睇，同埋佢哋嘅網頁呢亦都係做得好好㗎。唔單止呢成個網頁嘅設計精緻，而且上面呢仲有一個 online shop 添。Online shop 賣啲乜嘢？冇錯啦，就係仲有 goods 啊！佢哋有自己設計嘅一啲 T-shirt 嘅 print 呢，唔單止係好有心思，甚至可以講話係絕對買得落手啊！有一啲呢，仲有一啲大牌子嘅影子添，就好似我而家望到嘅呢一件咁樣樣，驟眼望落去係唔係覺得有啲似一個好熟悉嘅品牌呢？反轉個背脊，我諗你都會估到啦啩，係唔係完全唔似一間中華料理店會推出嘅產品呢？呢個咁新嘅形態，絕對可以話係一反大家過去對於中華料理店嘅印象，而且亦都正正體現咗呢個牌匾櫻梅桃李嘅意思。櫻梅桃李即係話喺同一個地方，唔單止係櫻花，就連梅花、桃花等等其他花嘅種類都發揮咗自我個性，開得十分之燦爛。用喺呢度唔單止代表咗新形態同埋傳統印象融合得非常好，而且呢仲代表住呢度每一位嘅員工都各自發揮住自己嘅能力，緊守自己崗位，但係呢集合起嚟就一齊綻放得非常之靚同埋好美好啦。翻查資料，其實呢間鋪頭開咗唔夠2年，仲係由一個日本人去開嘅添。不過佢請咗好多唔少見得出係中國嚟嘅師傅，呢一份就已經係代表咗櫻梅桃李嘅意思。日本人嘅創意同埋佢哋強大嘅美感，加上中國人上乘炮製中華料理嘅功夫，兩者加埋一齊先可以成就出呢間 Sakura Sakasu 噶嘛，少咗其中一樣都唔得噶。即使係少少嘅醬油碟，佢哋都預備咗唔同嘅款式去俾客人揀，自己中意攞邊個就邊個。一啲咁細嘅位呢都做得咁靚，就知道佢哋對美感係幾咁執着啊！當然淨係得靚係唔夠，嘢食嘅味道都係非常之重要。雖然呢度以東京餃子為店名，但係其實當然就唔止淨係得餃子一樣嘢食啦。除咗點心之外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餐單㗎。Speed menu 就係我哋熟口熟面成日都見到嘅冷盤，可以作為開胃小菜，就好似我點咗嘅番茄咁樣樣。跟住就係呢度一定要嗌嘅肉燒賣啊！比起香港嘅燒賣，我更加喜歡日本整嘅燒賣，入邊全部都係肉，實崩崩，非常之咁飽肚。但係又唔會過分硬喎，入邊呢仲係充滿肉汁㗎，可以由1粒起嗌嘅，一粒呢就160 yen 嘅啫。另外我哋仲點咗一個蝦餃，佢嘅蝦餃係咪做得好精緻呢？個蝦味飛咗出嚟㗎，而且下邊仲有一個薄薄嘅脆皮添。每一份呢有3隻，650 yen。
隻蝦又大又帶牙，仲好新鮮添啊！成隻餃子入邊就淨係得呢隻蝦嘅啫。之後就到呢度嘅名物，亦都係佢嘅鎮店招牌呢一個魚筋餃子啦。魚筋餃子係因為喺煎餃嘅時候放咗呢個麵粉水，所以呢旁邊會有一個薄薄嘅脆皮，睇起嚟好似一個羽毛嘅翼咁樣，所以就有魚筋餃子呢個名啦。除咗可以叫蝦呢之外呢，我哋自己都會稱呼佢做冰花餃子嘅。呢個方法當然可以令到個餃子皮更加帶香脆感覺。加上呢個手製餃子皮嗰個莫黐莫黐感呢，兩者嘅對比就更加之有趣，同埋個食感更加好啦。食完點心前菜就梗係到主食啦，可以試下呢一個辣粉絲湯。見到嗰兩棵菜擺得咁靚，係咪唔似中國人整嘅呢？我相信佢哋都受咗日本同化啦。唔單止賣相好睇，而且呢仲好多料㗎，肉啦菜啦全部都冇少嘅。不過唯一就係粉絲唔知點解係咁粗嘅呢？同埋雖然呢 menu 上面冇寫明，不過個味道食過就知道，其實係麻辣味嚟㗎。可能係日本而家好流行食麻辣燙嘅關係，所以就做咗呢個辣味嚟迎合大眾啦。當然啦，食唔食得辣呢？呢個都係睇人嘅啫。雖然我自己就覺得呢個唔係好辣，不過完全唔食得辣嘅朋友都有其他麵可以揀嘅。我哋甚至仲見到有人食上海粗炒添。好多老人，佢哋中意食中華一定係。有一個包粗嚇？有一個包。我係啊，係麻辣，但係都唔辣。辣嘅。麻不辣。辣。嚇？麻而不辣。辣。似邊度辣？佢哋點食啊？佢哋點食？佢哋而家中意食麻辣湯，係咪好啲啊？麻嘅咩喎？但係我都係中意琴晚嗰啲辣嗰啲都。中華料理當然唔少得嘅就梗係炒飯啦。我哋呢一個呢係一個最普通嘅炒飯，而且仲可以點半份添。先有場，啲少少試下。咁多葱啊！我食啲嘅啫。好多雞蛋啊，因為好香喎，好勁佢。如果冇普通雞蛋，如果冇葱嘅話，我一定好中意食。係啊，佢真係好勁啊！呢度唔係得個樣，連啲嘢食都咁好味，我覺得個幕後功臣一定係佢。雖則呢，見到佢撲嚟撲去，忙個不停係咁煮，但係佢個樣一直都係笑眯眯。我相信其實佢都做得好開心嘅，咁就好啦。呢度嘅 menu 豐富到仲有好多呢一啲炒嘢啦、小菜啦，甚至炸嘢可以嗌。其實根本一次過嚟係冇可能食得晒咁多樣，我想再嗌多一樣，我就唯有揀咗佢呢一個孜然單骨雞翼啦。好勁啊！真係。好好食喎，好好食，擺上好好食，真係。呢個咩？烏川。炸得外面好乾身，個調味剛剛好，但係裏邊嗰啲雞肉仲係好嫩㗎，令到我對於佢嘅炸嘢呢好有期望啊！個 menu 咁豐富，加上呢仲有好多唔同嘅酒飲添。喺夜晚6點半之前呢，仲有一個 Happy Hour 時段，用一個平價錢就可以嗌到多款嘅酒精飲品，同一啲點心一齊食，所以呢就好適合一啲年輕朋友，亦都好受佢哋歡迎啊！夜晚過咗10點都仲係坐滿人㗎，你一定要繼續加油，等我再返嚟食啊！